Nice。好啦，上次咧就講咗一個 Benz 嘅 Angel 嘅車機，今次咧係一部寶馬嚇。咁呢部寶馬大家睇睇先，原裝芒就咁細隻，咁而家睇下比之前大咗1/3有多啦。咁仲有睇埋個外框。咁好啦，最主要一樣嘢嚇，今次係流線型咗好多嚇，個機框即係比較冇咁累贅先啦嚇。咁仲有嚇，呢一部機今次咧係大大改良啊，芯片啊、處理器啊、藍牙5.0啊，喺聲音方面同個系統方面咧，完全係好大嘅改良。咁仲有啊，我就琴日去嘗試一部車咧嘅時候咧，我嘗試就連 WiFi 下載，比以前下載落嚟都快1倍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翻呢度先。咁好啦，買一啲歐洲車嘅車主一定要聽清楚啊，一定要雙系統處理。咩叫雙系統處理器咧？就一定可以去翻原裝嘅。如果唔去翻原裝咧，你做唔到寶馬嘅自己嘅設定嚇。Benz 亦係咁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一去先嚇。例如先嚇，有啲人就話：喂，我好擔心喎，如果我睇片嗱，留意下Play Store 啊、高德地圖啊、YouTube 啦，我而家頭先我睇緊 YouTube。咁好啦，例如先嚇，我而家睇緊 YouTube，我要後波一樣喺翻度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好啦，至於咧關於幾多錢，記得直接 WhatsApp 我 WhatsApp 咧係回覆最快，咁啊直接報埋價。記得留翻乜嘢車型年份啊，好多車主就咁問我幾錢，我答唔到你㗎嚇。咁好啦，希望咧就喺鋪頭同大家見面啦。好，下條片再見。